睇下大家有冇在場有冇話邊位係用緊 Bluebeam 嘅？冇，OK，或者用緊 Acrobat Pro 嘅都冇，OK，好。Bluebeam 嘅話咧，其實佢係一套咧專門 for 翻頭先阿 Joshua 都講咗啦，AC 業界用嘅一個 PDF editor 係啦，咁入邊有啲工具咧係專門 design for 佢哋啲 user 啦，去做啲日常嘅夾圖嘅工作，做啲 design collaboration 嘅工作啦，同埋做啲 editing 嘅工作啦。咁一陣間都會有啲嘅 feature 咧，可以咁簡單介紹俾大家知道下佢究竟有啲咩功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嘅。之後咧，我哋就會咧去有一啲咁嚟緊都會有啲 update 啦，都想俾大家知道個 Bluebeam究竟除咗話係對 PDF 做一啲嘅 editing 之外，佢嚟緊會有啲咩 update 可以幫助到大家咧？跟住就我哋會有啲 hands-on 嘅，咁因為今日係 workshop 就唔係介紹，咁就係咧都想話借助一啲嘅 hands-on 啦，可以係俾到啲insight 到大家點樣用到呢套 solution 去幫助到你日常嘅工作，係啦。咁最後咧就我哋都會有一個嘅關於 AI automation 嘅 solution，就係同啲 document 有關，點樣透過用 AI 幫你自動化去處理一啲嘢，咁就由我另一位同事去做㗎啦。好，Bluebeam 嘅話咧，其實佢入邊咧就會包括咗咧有3套嘅solution。咁第一個咧就 Bluebeam Review 就係一個 desktop 版嘅一個 software 啦。咁另外就係有個 Studio 同埋 Cloud 就係一個 Cloud Service 嚟嘅。Review 嘅話咧，其實入邊就會有一啲相應嘅一啲工具俾你去做一啲嘅 PDF editing 或者係做啲 markup。咁另外咧 Studio 嘅話咧就係一個 Cloud Service 去俾你喺上邊咧去開一啲嘅 project。一陣間會有啲 detail 俾你去睇睇㗎。Bluebeam Cloud 就係我哋可以唔需要安裝個 Bluebeam software，我哋都可以透過用 Web Browser 佢喺個 Web Browser 上邊去做啲 collaboration 啦，係啦。我講講 Bluebeam Review。咁 Bluebeam Review 有啲咩主要嘅功能咧？就係首先就係可以幫助到你哋咧去 create 一啲嘅 2D PDF 啦，基本㗎啦，係啦。咁佢 support 到就係有Office 啊、Outlook 啊，或者係 AutoCAD、Revit、SolidWorks 呢幾套嘅 software 啦。咁除咗呢之外咧，我哋仲可以透過用 Bluebeam 去幫手去 create 一啲嘅 3D PDF。咁以往可能有啲做在場可能有人做邊嘅，咁可能個 client 嗰邊都話需要去話我淨係收我想用個 PDF 去睇個3D model 可以嘅。咁可能你哋到嗰陣時候就需要去另外再俾錢去買一套嘅 plugins 係 for Revit 去 export 咗一個 3D PDF，因為 Acrobat Pro 本身就冇呢一個嘅plugins 去俾你哋去用嘅。咁 Acrobat Pro 可以睇到 3D PDF，但係佢冇一個工具俾你去 export 3D PDF，係啦。咁但係 Bluebeam 就可以做到啦。咁佢亦都係 support 到就 AutoCAD、Revit、Navisworks 啦。咁呢套3套嘅主要 software。而同一時間咧，個 Bluebeam 咧亦都係喺開 3D PDF 嘅時候咧，都係會快過 Acrobat Pro 或者 Adobe PDF 啦，係啦。喺你係用 PDF 去睇啲 3D model 嘅時候，個 performance 會好啲嘅，係啦。咁咩時候會用到呢一啲嘅 software 咧？或者呢一個嘅 function 咧，就係有時候可能你有啲 design 嘅 proposal，或者係你想要去同人去夾嘢嘅時候，你都想話係原本有份 2D 或者係一啲 session 嘅 plan 喺上面嘅，我哋都可以咧另外夾個 3D view 喺嗰張 plan 隔離一啲空白位置，咁我都可以借助嗰樣嘢咧，就掟俾一啲唔同嘅 parties 去知道嗰都 session 究竟附近嘅3D 嘅效果係點嘅樣咧，其實就可以大大幫助到你哋去了解成個 design 係點咯，係啦。咁另外就一啲 markups 嘅話，以往就係我哋正常就係用啲 PDF 嘅一啲嘅 reader 或者 editor 都會有啲基本嘅 markup 工具，例如 textbox 啊，或者係畫啲線啊咁樣啦，係。咁但係喺 Bluebeam 入邊咧，其實呢啲 markups 咧佢係有意義嘅，同埋可以俾你咧重用，亦都係可以俾你咧去 create 一啲你專門 for 你唔同即係唔同 role 嘅人啦，佢哋都可以有啲相應嘅工具俾你做。咁所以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customize toolsets，陣間會 show 到俾大家睇。而啲 toolset 咧就係咩咧？就係你見到就係我哋可以咧佢一啲嘅 design symbol 啦，可以去幫助到你哋咧。有時候我哋份 PDF 出咗嚟之後咧，咁你想話去加一啲 annotation 上去，咁我哋都可以用翻呢啲 symbol，即係幫助到我哋咧，就唔需要翻 AutoCAD 入邊，或者翻係個 BIM model 入邊，
咁就可以咧，我哋可以加快嗰個 production 嗰個速度啦，係啦。咁又用 PDF 去 mark 嘢會簡單啲啊嘛。咁另外就入邊仲會有一啲嘅toolset 咧，就係 for 翻你做一啲嘅 take off 嘅，陣間都會講講啦，係啦。咁而呢啲 toolset 我哋係可以除咗用頭先嗰啲嘅提到就係一啲嘅 markup 工具去 create 出嚟之外咧，我哋都可以基於本身份圖紙上邊咧，用 AutoCAD 又好，用個 BIM model 將出嚟好，呢啲嘅legend 或者係啲 symbol 咧，我哋都可以勾得到出嚟，然之後咧擺翻落去呢一個 tool chest 入邊。咁我哋之後就可以重用翻呢啲嘅 markup tools 啦，擺翻然之後平時去做一啲 PDF 嘅或者 drawing 嘅 review 嘅時候，就可以用翻呢啲嘅工具啦。咁另外就係佢同 Adobe 唔同嘅就係佢可以做啲 comparison。咁當然你哋有啲可能用緊 AutoCAD 嘅朋友，你都可以去用翻 AutoCAD 本身入邊都有個叫做 compare 嘅工具，幫你 compare 兩個 version 嘅圖紙有咩唔同。咁但係去到 PDF 嘅話咧，其實我哋入邊咧就會有個叫 overlay 同埋 compare 嘅工具咧，見到就係左手邊 overlay 嗰個咧就係我將兩張圖紙搭咗落去之後咧，就會用兩隻嘅顏色啦，去話翻俾你知，紅色就係舊嘅，綠色就係新嘅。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就用 compare 啦 ，compare 就係類似你哋可能平時就係有啲可能係做 consultant 嘅，你需要將份design 掟俾contractor 又好，或者其他嘅 consultant 又好，都要交翻邊啲位置有改動噶嘛。咁其實我哋就可以攞兩個 version 嘅圖紙，然之後做一個 compare function 咧，就係直接幫我交翻邊個位置有改動咁啦。咁就其實就會慳咗時間。咁另一個層面就係我哋可以用個另一個 function 就係 OCR。OCR 就咩咧？就係以往就我哋可能係有啲嘅scan 嘅 copy，scan copy 尤其是construction 嘅時候，或者係去到做一啲 A&A works 嘅時候，都會有好多 scan 嘅 copy 咁樣啦。嗰啲 scan copy 咧，我哋以往就可能係你用 Acrobat 去做啲 OCR 嘅時候，可能某啲字認到，但係去到咧圖紙層面上，其實咧用坊間出邊嗰啲 OCR 工具咧，係認唔到圖紙上邊嗰啲，尤其是 legend 啊，或者係一啲嘅 symbol 嗰啲字，佢做唔到嗰個處理嘅。咁但係用 Bluebeam 嘅話，其實可以做到呢樣嘢。又或者本身你 print 呢個 PDF 嘅時候 ，print 係以一個 image 嘅 format 去 print 嘅話咧，咁嗰啲字都俾你 search 唔到嘅。我哋就可以透過用 OCR 呢個 function 咧，就將一啲原本 search 唔到嘅一啲嘅字啦，就變到可以 search 得到。咁另一個咧就係除咗話 search 字之外咧，我哋仲可以透過呢個 OCR 啦去 search 一啲嘅 legend。例如係我哋會有一啲嘅嗱，呢個係 section mark 啫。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攞翻一啲嘅symbol 啊，或者一啲 door mark 啊，擺翻落跨翻個位置之後咧，其實佢就會幫我哋咧去 search 翻成張圖紙或者成 set 圖紙入邊咧呢一個嘅 legend 或者 symbol 咧出現幾多次，從而就可以幫我哋去將一啲嘅 schedule 出嚟，就例如係 door schedule、window schedule 個數量啦，尤其或者係呢啲 equipment 嘅數量啦，就咁啦。咁再有一個咧就叫做batch link 嘅或者 hyperlink 嘅 function 咧，就咩咧？就係陣間我哋都會有啲 hands-on 會教大家點用㗎。呢個就係咩咧？就以往我哋出嘅嗰啲一 set 嘅圖紙咧，圖紙上邊會有呢啲嘅 section mark 係咪？或者係我哋會有個 drawing list 啊，個 drawing list 同埋嗰個每一張獨立嘅 drawing 咧，佢入邊佢都係分開咗獨立。就唔會話好似平時我哋用啲 Word 啊或者 PowerPoint 有條 link click 或 click 嗰隻字就直接跳去嗰一頁嘅。咁而呢度咧個 function 就係幫你哋咧去透過用呢個 drawing number 同埋圖紙上邊你見到一啲嘅 section mark、elevation mark 或者一啲 call out 啦，佢會有個 drawing number 喺度嘅。佢就會用嗰樣嘢咧就幫大家加翻啲 hyperlink，從而咧你哋就可以透過喺一個 combine 嘅 drawing 上面就可以 click 翻個相應嘅一啲嘅section mark 或者 elevation mark 直接跳翻去嗰個section view 或者 elevation view 嘅嗰張 floor plan 上邊，係啦。咁呢個都係方便到你哋平時去 review 嗰啲 design 去用嘅，係啦。咁或者可能你哋有啲就用緊做緊邊嘅話，你用開 Revit 編出嚟嗰啲 PDF 咧，嗰啲嘅section elevation 其實佢背後都有條 hyperlink，係啦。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啦嚇。咁而呢個咧就係可以幫你哋將原本由 AutoCAD 轉出嚟嗰 set 嘅圖紙加翻條 hyperlink 之後咧，就方便你哋跳去唔同嘅圖紙去做一啲 review 啦。係啦。
咁另外就係 for 翻一啲可能 QS role 嘅朋友就可能佢入邊咧都會有啲嘅 measuring 嘅工具咧，就同翻咧譬如呢度會有個 Excel 同埋咧個 Bluebeam 啦。咁呢度咧就會記唔到得啦，一條片有問題。咁呢度咧就係咩？做緊啲咩咧？就係入邊會有啲 measuring 嘅工具幫助到你哋咧喺上邊擺一啲嘅markup 落去啦。咁而啲 markup 咧，啱啱我提到就係話呢啲 markup 係有意義嘅，例如係個 markup 係牽涉到個數量啦，牽涉到個長度啦、area 啦，或者係個volume 咁樣。其實我哋都可以將佢啲 data 咧抽翻出嚟，變翻做一個 Excel 表或者 table。咁去到 QS Role 嘅話，其實我哋仲可以去同個 Excel 咧做個聯動，就係咩咧？佢入邊會同個 Excel 會有個 linkage。我哋喺上邊咧，呢條片因為播唔到啊，我哋喺上邊 mark 嘅嗰啲嘢咧，上邊嘅呢啲數字，無論係 area、numbers 或者係個 volume 咧，佢都會即時咧去 update 翻。咁去到QS 嘅層面就係我準備一份 BQ，我就同事就係不斷喺上面 mark 完之後咧，喺佢原本份 BQ 上面嗰啲相關嘅數字，個 unit 咧個 unit 同埋個因為個 numbers 啊，係啦，就會即時 update，咁從而你咪可以好快有份BQ 出咗嚟咯。咁就唔需要咧，就係話我用翻傳統，就係我喺份圖紙上邊就度數啦，度完之後，仲要去人手去 mark 翻低究竟總數係幾多咧，然之後先至再填翻落個 BQ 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工具，幫助到QS 嘅 role 嘅朋友就可以慳到時間，係啦。咁另一樣嘢就係份圖紙上邊做嗰啲 markup 咧，你有 update 嘅話，佢都可以咧即時 update，就咁啊。咁另一個咧就你見得到呢度嘅 legend 嘅，我哋咧都可以透過喺上面做啲 markup 咧，去 create 一個 legend 擺翻張圖紙上邊，咁從而就可以俾到你哋可以睇到份圖紙嘅時候，就會知道咧嗰個 legend 究竟喺呢份圖出現咗幾多次個數量啦、area 啦或者 volume 都可以嘅。好，咁再落少少就係啱啱提到就係話，我哋喺上邊做啲 markup 啦係有意義噶嘛。而呢啲 markup 咧，你見得到就係佢以往我哋可能睇緊嘅嗰啲嘅PDF 嘅comments 啦，我叫做係啦。佢純粹係話嗰個人邊個人啦 create 咗一個 cloud，嗰個 cloud 係幾時 create 嘅就完㗎啦。但係喺 Bluebeam 入邊咧，佢會再多少少嘢，就係佢呢個markup 咧會係可以我哋要俾個名俾佢。呢個 markup 有意義就係例如嗰個 markup 係關於個門啦、關於 defect 啦、關於係一啲嘅RFI 或者係啲 issue 啦、design 上面 issue 都可以咧改個名俾佢。另外就係我哋係嗰個 markup 咧係可以有 unit 俾翻佢嘅，咁從而咧就可以有呢個嘅 table 啦，我哋就可以將一啲嘅 report 係啦。咁我哋呢個 table 仲可以加啲 formula 上去嘅，咁係啦，就咁睇先呢度數唔數到？係。咁另外咧就係你見得到就係我哋可以 create 一個3D PDF 嘅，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啫。我哋喺上邊可以去扭一扭個 model 啦，亦都會 cut section 啦。同一時間我哋都可以喺下邊嗰個 marker list 入邊咧，去 show 翻咧呢個 model 入邊嘅嗰啲 material 或者數量，係啦，佢都可以透過頭先嗰個 marker list 去反映翻出嚟嘅。就咁啦，好。跟住就講個 studio 先。studio 嘅話咧，其實入邊就會分咗 project 同埋 session 嘅，你見得到有兩嚿啦，呢兩嚿係。咁係咩嚟嘅咧？project 嘅話咧，我就可以當係你當佢係一個SharePoint，你哋可能有啲 project 就會用個 SharePoint 啦，去 create 一個 folder，然之後咧俾唔同嘅人 upload 翻相應嘅圖紙上去嘅。OK， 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咧係 create 完 project 就 invite 相關嘅members 入翻去個 project 度去做一啲日常嘅管理。我哋可以 upload 啲圖紙啦，亦都係可以 upload 啲 CAD 嘅 file 上去。咁當然啦，佢唔 support 俾你直接去 preview 嗰啲 CAD 嘅 file 或者 bin model 嘅。咁我 PDF 嘅話，我就可以直接咧去開翻去用個 review，即係個 Bluebeam review 啦，個software 啦，去睇翻個 PDF 啦。但係上邊咧，亦都係俾你可以開一啲 folder 去儲住嗰啲 data。佢上面都會有啲嘅 access control 啦、version control 呢樣嘢嘅 function 嘅，就等於一般嘅 document management system 咁樣用。係啦，好。而 session 係咩嚟咧？就係借助頭先個 project 或者唔使用個 project 啦，我哋可以 create 一個類似 Zoom meeting。Zoom meeting 係啦，
咁我呢個 Zoom meeting 咧就你見得到就係喺呢度都會有個 ID 嘅，有個 ID 嘅。個 ID 咧就我哋 invite 咧 full email 去 invite 啲唔同嘅 parties 入翻去呢個 Zoom meeting 入邊，無論係用個 web browser 或者係用個 desktop 嘅 Bluebeam Review 又好，我哋都可以透過咧 log in 咗之後咧，就喺上面就會有一堆文件 join 就好或者 tender document 就好，我哋可以上面做一啲叫 review markup。咁從而咧就係可以咧，大家仲可以喺度溝通添，但係可以打個 message 上去，或者係要 tag 某個人啦，咁佢都會收到通知嘅，咁另一樣嘢就係你都會見得到邊個喺度 online 緊啦。我亦都係可以有時候開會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去 follow 翻咧嗰個講緊嘢嗰個人咧，佢嗰個畫面啊，究竟佢係睇緊邊一個 view，類似 Zoom meeting 咁樣玩啦。咁最終咧就呢個 session 咧就可以幫我哋咧儲好晒所有嘅嗰啲嘅comment record， 之後咧就 console 晒一個 PDF， 做埋個 report， 邊個人喺邊個位置 mark 咗邊個 comments， 咁從而咧就我哋可以有份 combine 咗嘅一份 PDF 你再 send 翻俾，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去夾圖嘅時候就係或者你 full email 去掟咗份新嘅 layout 俾唔同嘅人去做啲 markup 俾 comment 嘅時候咧。唔同嘅人都會獨立 send 咗份 document 俾翻你哋嘅，咁你哋就需要咧去再整理翻因為其實佢獨立每個一個 file 啊嘛，咁而呢個咧就唔需要，大家咧係同一個 file 上面做 markup，咁最終就係我哋可以有個combine 咗嘅一個markup 嘅一個 PDF 啦，喺上邊之後咧就輸入翻俾唔同嘅人，咁就大家知道到就係嗰個上邊我哋嗰次開會究竟傾咗啲咩啊，有邊個位置要改動啊咁樣咯。就啲 data 就可以係 centralize 啲咯，係啦。好，跟住最尾就靠就其實等於將頭先個 Bluebeam Studio 咧就搬咗上去個 web 度啫，上面都會有啲相應嘅一啲嘅 markup 工具，但係就唔好諗住就係個 web 嗰個咧就可以俾你喺上面直接 edit 嗰份 PDF， 佢冇呢個 feature， 係佢最主要咧俾你係用個 web browser 去做啲 operation。好，咁就啱啱講到就係一啲嘅關於嗰個 Bluebeam 嘅一啲嘅介紹啦，同埋一啲 function 啦。咁嚟緊咧，其實就會有啲嘅新嘅 feature，佢都會加入嘅。咁就係出年 Q1 度啦，係啦，陸續會有新嘅 feature。尤其是而家就係話大家都講起 AI 呢樣嘢，去到 Bluebeam嘅話，PDF。咁 PDF 嘅話，好多時候我哋都人手去做啲 markup，或者係需要去做一啲分析，睇翻入邊上面唔同嘅 markup，入邊個人 mark 咗啲乜嘢，我都想要快啲知得到嗰份嘅 PDF 入邊有邊一個 markup 係 critical 嘅咁樣嗰啲咁嘅嘢啦。咁而嚟緊咧，其實佢就會同個 AI 去做啲 integration，就係咩咧？佢唔係內置咗個 AI，佢入邊咧就會附一個叫做 NCP 嘅AI NCP 嘅一個 tools 啦。你當係佢係類似一個開通咗一個 chat box 去俾 AI 同個 Bluebeam 去做溝通，就係類似 USB 咁樣啦，係啦。咁用個 AI 個 chat box 咧去問佢嘢，叫佢開翻某份文件啦，然之後喺上邊咧去叫佢做咗 summary， 做個 counting， 做嗰啲暫時咧個 feature 就係會係有呢啲咁嘅 feature 啦，係啦。咁嚟緊就會陸續就會再做多啲就係一啲做 automation 啲嘅嘢，就係你透過用個 AI chat box 叫佢幫你咧敲翻邊個位置係啲 design 會有問題嘅，係啦。咁當然呢啲咧就會牽涉到嗰個 AI 嗰個 tools 你背後嗰個knowledge， 即係你而家聽到就話有好多唔同嘅 AI 嘅 model 噶嘛 ，LLM model 噶嘛，係啦。咁都要佢背後嗰個 LLM model 係專門 for 翻你哋咧去 check 嗰啲 design。係啦，咁呢度就係嚟佢嘅一啲嘅一陣間我睇下有冇時間，我就可以做個 demo 俾大家睇睇。係啦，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個stitching 嗰個嘅 function 就係咧，我哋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part plan，尤其是你可能做緊一啲嘅 civil project，咁而嗰啲 civil project 就我哋會將一個大嘅一個西車斬開咗可能10份。咁會有好多唔同嘅細 plan 嘅，有時候我哋想話係將兩張 plan 夾埋一齊，再有個大嘅 overview 去睇翻整體係點嘅話咧，咁以往就做唔到嘅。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透過咧有個 stitching 嘅 function 咧，
就佢會自動幫我咧去用翻，你會有啲嘅叫做嗰個叫做有條我唔記得叫咩名啦，我呢度有 Matchline 係啦，Matchline 係啦，Matchline 咧佢自動幫我去黐翻，好似膠紙黐翻落去，然之後咧最尾會有份大嘅一份 PDF 俾我到我。因為有時候咧，我哋可能有個冇錯，又會有張 master plan，但係 master plan 上面 show 嘅嗰啲資訊少啊，佢有啲可能 annotation 你會 hide 咗佢㗎嘛。咁但係我想話我睇翻上一張同埋下一張 part plan combine 埋一齊嘅時候，會嗰個情況係點嘅咧？咁我去攞嚟夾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透過用呢個 stitching 嘅 function 咧，就 combine 咗佢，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個可能你哋會有啲就會用到 beam model 呢樣嘢啦。咁但係可能則師嗰啲咧，佢哋就會慣常就會透過喺份 PDF 上邊手 mark 又好，或者係用個 PDF reader 去 mark 咗喺個 layout 上面 mark 咗啲 comment。咁而負責編嘅同事咧，就需要根據啲 comment 咧，就左邊就開住個 PDF，右手邊就開住嗰個 Revit 啦，去 update 翻嗰個成個 model 啦。咁而呢度咧就會透過用嗰個嘅 Studio 嘅 feature 咧，就幫助到你哋喺上面 mark 完嗰啲 comment 咧，可以升翻落去個 BIM model 度，無論喺個 2D plan view 又好，或者個 3D plan view 又好。咁到時候我哋直接喺 Revit 入邊用翻嗰個 full BIM 嘅 plugin 咧，着咗佢就會自動幫我將佢咧呢啲 comment 升翻落個 BIM model 度。咁我哋就可以容易啲去知道有邊啲位置需要做修改咁樣啦。咁另外就呢一個啲好 minor 啲 feature 就係俾你哋去上邊，佢當係有啲嘅積流嘅 user 啦，佢哋會當咗 Bluebeam 係一個AutoCAD 咁用嘅，因為上邊咧 Bluebeam set 好咗個 scale 之後咧，佢入邊都會有嗰啲 sketching 嘅工具俾你去畫啲線、畫啲或者形狀咁樣啦。咁而家佢仲會嚟緊就會多咗啲 offset array 咁樣嘅 feature 俾到你哋咧，可以當佢 AutoCAD 咁用嘅。咁一陣間我仲會做有一 part 咧 hands-on 咧，去教大家咧點樣去透過用呢啲 markup 擺翻落去，轉翻落 AutoCAD 度，係啦。咁另外就係呢啲 markups 佢呢一個 feature 係咩咧？就係我本身做啲 markup，嗰啲 markups 咧係可能係關於啲 area 嘅，或者本身我畫咗條線嘅。我想將呢條線咧 convert 做另一個 type 嘅 markup， 就例如係個 area 或者係個 volume 嘅 markup 都可以嘅。咁而家嚟緊就會有個咁嘅 feature 啦。咁呢個就係 toolset sync 咧，就係類似就係幫大家咧就同一個 login 之後咧，佢可以AutoCAD 都有啲類似咁嘅嘢啦。我唔知你哋有冇用過，係啦，就會跟個 profile， 然之後咧幫你哋將呢啲嘅做好咗或者公司 set 好咗一啲嘅 markup 啦。工具咧就會升翻上去，咁你就喺唔同電腦 login 嘅時候都可以用得翻呢啲工具。咁仲有一個就係關於一啲嘅牽涉到啲 form 或者係一啲地盤嘅 workflow 嗰啲乜嘢啊。咁啱啱阿 Joshua 都有提到就係話其實 GoCanvas 呢套 solution 咧就係幫助到大家將一啲傳統嘅 form 都數碼化咗佢，喺上邊去行一啲嘅 workflow。咁但係咧，我哋想話去mark 翻一啲嘅，你當係一啲 task 啊。咁例如係我哋知道某間房入邊上面有啲嘅 defect， 或者係做啲 inspection， 做完啲 inspection 之後，我就需要咧assign 翻啲 task 俾人。咁其實呢度佢就會有個 integration 同 GoCanvas， 佢做 integration 就係佢可以咧去 create一個 task， 然之後嗰張 task 係一張 form 嚟嘅，嗰張 form 咧就會通知翻咧相關嘅人士咧去填翻張 form， 然之後咧適應翻張相 update 翻就係嗰個位置嗰啲 defect 咁啦。呢度就係一個例子咁樣啦。好，跟住就我哋就會有個 hands-on 嘅啦，或者去到呢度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冇。OK， 好。咁我哋咧就開翻個 Bluebeam 先，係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哋就去翻你哋咧就打開嗰個DiskPC 或者係等等啊，你哋呢度咧會有個叫 Share Folder 嘅，係啦，應該喺下邊呢度，就唔因為呢個係我嘅 folder， 標架嘅 folder。咁就 download 翻今日會用到嗰啲 material 啦，係啦。
咁最主要我講嘅話就係呢個 blue bin 啦，入邊就會有啲嘅 data set 喺度嘅。OK，咁就揾唔到就可以舉手，我就會有同事過嚟協助嘅。或者開唔到 blue bin 嘅話都可以舉手。開咗 blue bin 嘅話就睇睇右上角咧，右上角就話你會見到就會有個 login 嘅。個 login 咧，你見到如果冇感嘆號嘅話，就代表係有拉陣嘅。有感嘆號或者紅色感嘆號或者綠色或者黃色感嘆號啦，就代表攞唔到拉陣咁樣啦。好，俾少少時間大家 download 咗呢啲 file 落嚟先，係啦。咁你就將成個呢個 folder copy 同埋擺翻喺個 desktop 度就可以啦。係咪都 download 晒？download 咗喺 desktop 之後咧，咁就麻煩大家去一去有個叫 drawing set 嘅。咁呢個 drawing set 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圖紙俾大家陣間可以去試玩啊，係啦，用呢個 blue bin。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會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哋會咧就係、去開翻咧其中一 set 嘅drawing 啦，例如係呢度啊，你唔好直接開上邊我 share folder 嗰個，因為有啲朋友開咗嘅話咧，佢就變咗 read only 㗎啦，咁你又改唔到份 PDF 㗎，你要留意翻，你要 download 翻你哋去 desktop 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係你正常你就set 咗 blue bin review 做你嘅 default 嗰個 PDF 嘅reader 或者 editor 嘅話咧，就可以 double click。你見到個 icon 唔係藍色 icon 嘅話咧，就你就需要咧去 drag and drop 或者喺呢度 open 翻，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就會有一啲嘅drawing 喺度啦。咁呢啲 drawing 咧你見得到就係、咦，我上邊都會啱啱我提到就係會有一啲嘅section mark 或者係一啲 elevation mark 咁樣啦。咁而呢啲嘅 drawing number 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咧嗱呢度，因為呢度有21頁嘅，咁我哋可以睇睇係啦，有21版嘅圖紙。而呢21版嘅圖紙咧，我哋咧係想話要去睇翻呢啲 section 嘅話咧，就我哋又需要咧去揾翻嗰個 drawing number 係咪？而呢度係冇資訊俾我哋去揾得到嘅。咁當然啦，你話咁我咪可以去透過用個 bookmark 喺 Archicad 度用 bookmark， 咁逐頁去打翻個 drawing number 都可以嘅。咁但係咧呢樣嘢嘅話咧，去翻 blue bin 度，其實我哋唔需要咁做。我哋 blue bin 入邊咧會有個 bookmark 嘅 function 咧，去俾到大家咧去做嗰件事嘅。你見得到就係嗱，我哋係咪大部分都開咗 PDF 㗎？我哋揀翻100 CDS 嗰份，或者你可以揀上邊50啊、75啊咁樣嗰啲都可以嘅，係啦。因為25嗰份咧就有少少問題啊，係啦。OK， 好，開咗嘅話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一 click 翻咧，就左手邊會有個 bookmark 嘅 icon 啊，太細粒啊，係啦，因為 blue bin 嘅 icon 咧太細粒啦。咁我哋咧就見得到有個咁嘅 bookmark 嘅一個 icon 啦。click 咗佢之後咧，其實上邊咧就會有工具，你見得到就係會有個星星咁嘅符號嘅，藍色星星就唔係加嗰個就 manual add 嘅，星星個咧就用一啲嘅聰明啲嘅方法，係啦。咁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譬如呢度有份圖紙啦，咁我哋咧 click 呢個 create bookmark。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透過佢入邊會有嘅一啲工具，我哋可以基於個 page label。咁陣間我會翻轉頭話翻俾你知個 page label 係點啦。咁然之後咧，下邊就會有個 region，page region 係啦。咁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工具喺度。OK，係啦。
有冇邊個係跟唔到嘅？可以舉手。我哋會用到 bookmark 嘅呢個工具啦，再佢呢個 bookmark 啦。OK， 然之後就會用到 page region， 之後撳 select 之後咧，你會見得到就係佢個 mouse 嘅 cursor 咧會轉咗個十字嘅，中間就空白咗啦。咁然之後我就去翻個 join title 嗰度，或者 join number 都可以。我就會用個 join number 作為佢第一個嘅 field。咁你會見到就係佢有個 region 一，我哋下邊仲有個 preview 嘅，就話講俾你知你 capture 咗呢一個嘅 join number 作為佢嘅 bookmark。咁我哋當然啦，你話其實我可唔可以再加其他嘅 data 上去？係可以嘅，我哋仲可以去加啲嘅符號俾佢啦。你見得到上邊我哋可以加個dash 或者 hyphen 俾佢啦。然之後我哋下邊咧呢度撳個 add， 我想話加埋個 join title 俾佢，咁樣啦。咁你又見得到就係佢就 A110就係 basement 嘅 floor plan， 咁就俾到我哋係可以清楚知道咧喺 bookmark 度。即使嗰個同事係冇用到箍邊，佢用 Alphabet 開嘅話咧，喺 bookmark 度都會見得到呢一個嘅由個 join number 同 join title 組成嘅一個 bookmark 啦。之後我哋就 click OK 啦，係啦，下邊就會有得俾你揀咧個 range 啊。咁如果你有啲圖紙係去到某一版就會係垂直嘅，或者係個 size 唔同嘅話咧，咁咧就可以去自己去再調整翻究竟邊頁至邊頁啦。咁我哋喺度 click 翻 all pages，然之後再去 click OK， 係啦。咁喺左手邊咧，你哋就會見到啦，個 bookmark 嗰度咧就會自動幫我去好快咁 create 咗呢一個嘅基於個 join number 同埋個 join title create 出嚟嘅 bookmark。咁我哋亦都可以 click 落去咧望一望啦，係啦。咁就可以睇得到就係唔同嘅floor plan， 係啦，好快咁跳得到啦。咁去到下一 part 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去將呢一個嘅section mark 可以加翻個 hyperlink 上去咧？係啦，我哋可以人手加，但係人手加嘅話，咁多張圖紙就唔知加到幾時啦。所以入邊咧就會有個工具咧叫做batch 上邊。箍邊上面有個 batch 啦，呢個 batch 係俾你去做啲大量嘅重複性一啲嘅工作，例如係我哋可以大量咁樣去 compare 一啲嘅 document， 係啦，又或者做啲 OCR 啦，你可以擺個 folder， 個 folder 入邊有10張 PDF， 10份 PDF 都可以咁做嘅。咁然之後我哋就會用到咧就有個叫 link 嘅工具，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呢個 new， 你哋見得到㗎嘛？或者放翻大少少，喺最頂頭會有個menu 叫 batch 嘅 batch 嗰度咧就會有個 link 啦，然之後 click 翻呢個 new， 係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去做一啲嘢啦。你見得到就係呢度入邊冇任何 file， 我哋可以做嘅選擇就係一個 add open files， 即係而家我開緊嗰個 file 啦，或者我加額外嘅 file 上去，或者係 by folder 啦，我加某條 folder 上去。咁喺度咧，我就 keep 翻呢個 add open files 呢個係啦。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next 啦。next 嘅話咧，其實喺呢度咧，我哋就會見得到就係佢會咧要問我哋咧，就會揀翻一個叫page region 嘅 page region。咁又或者係我哋基於個 page label。咁頭先咧，我哋冇做到呢一 part 嘅，又或者我哋直接去揀翻個 page region 去做啦，係啦。咁喺呢度咧，我哋 click 翻個 page region。咁喺呢度咧，我哋直接咧翻轉頭先 click 呢個有粒掣嘅 page region， 係啦。然之後我哋揀翻個 join number， 係啦，咁樣。咁佢就會幫我咧，就基於呢個 join number 咧，去掃晒成 set 嘅圖紙啦，係啦。咁你 click 完之後，咦，好似係冇反應咁樣嘅喎，下邊都空白。我哋仲需要做多一步嘅，你見得到就係 generate。咁如果你話嗰個 join number 咧，佢上邊都會有啲特別嘅符號啊咁樣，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呢個 filter 去做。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撳一撳呢個 generate 啊。咁然之後，其實佢就好快咁幫我咧，去將成 set 圖紙嘅我要嘅啲 data 咧，就 show 晒喺下邊俾我 preview 翻係
係咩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呢個 run， 係啦 ，run 啦。感嘆號，睇睇先啊。有邊個係唔得嘅 ？OK 嘛 ？OK 嘅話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度上面咧會有個 summary 講翻俾你知，你加咗幾多條 hyperlink 上去啦，有冇 fail 嗰啲啊嘛？係啦。咁我哋之後咧就 click 呢個 finish and close 咧，就翻去份圖紙度，翻去份圖紙度，然之後咧見得到，當我哋嘅 cursor 咧移過去呢一個嘅 session mark 嘅時候咧，你會見得到佢會有個隻手咧會喐嘅，就指翻住個join number。咁啊 click 佢，咁其實佢就會好快咁幫我咧，就飛翻去嗰個session mark 度，或者 session plan 度啦。咁我哋再 click 咧一樣嘅，佢可以俾我哋去跳去唔同嘅版面度，咁就俾到我哋可以快啲可以 review 到嗰個 design。係啦，咁又或者係咦我咁樣跳法嘅話，我就想 keep 翻原本嗰個又點做咧咁樣，係啦，咁等我講多少少，係啦。咁我哋咧可以做多步就係，譬如我翻返去張 floor plan 上邊啦 floor plan 上邊，然之後呢度有個 view 嘅，最頂頭有個 view 嘅 menu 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度 split 個 vertical 嘅 view 啦，或者撳 Ctrl 2都得嘅。咁你見到有兩版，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去咧 click 翻嗰個嘅session mark，咁我直接跳過去睇嗰個 session 嘅。咁喺呢度咧，你見到就係、咦點解我呢度右手邊喐，左手邊都會跟住喐咧？其實佢仲會有個 feature 咧係叫做synchronize 個 page 嘅，我哋將佢熄咗佢。喺個 view 上邊，個 view menu 入邊咧會有個 synchronize page 嘅，咁我哋將嗰度咧就熄咗佢，你見到冇咗個 tick 嘅。咁之後先至翻返去呢個 floor plan 上面，再 click 翻呢度 section， 係啦。咁我哋左手邊就可以睇到個 floor plan， 右手邊就可以睇得翻呢個 section， 係咪啦 ？OK， 係啦。咁你哋可以試一試先。熄咗呢個，係咪已經俾咗個靚有啦 ？OK 咁得啦，係啦。咁然之後你就可以去翻 view split 嗰個。咁就呢度就係一啲 Bluebeam 嘅 feature 可以方便到你哋去做啲日常嘅 review 啦，係啦。好，或者去到呢度，大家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會去下一 part。下一 part 嘅話咧，可能你哋平時咧就會去有一啲嘅Tenderjoin 需要準備嘅，尤其是可能係做職流嗰啲啦。咁而呢度咧 Bluebeam 入邊有個叫做Sets 嘅 function 咧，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咧，就係開一個 folder， 然之後咧我再將入邊咧就擺晒啲圖紙，咁可以 keep 啲 version， 上面亦都可以自動幫我加個stamp 上去，就 supersede 嘅 stamp 上去啦，就俾得到你哋咧可以去確保到嗰啲圖紙唔會有錯漏，係啦。咁會係或者我哋喺呢度咧就將嗰個 view 熄咗佢先，係啦，其中一個 view 熄咗佢，咁就還原翻得翻一個 view 先啦，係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用翻左手邊咧，會有一個嘅等等下冇咗嘅，先係搬咗右手邊。
嗱，呢度我哋可以頭先做完 hyperlink 之後，記住 save 咗佢先啊，可以 save 咗先。咁然之後咧，右手邊佢啲 icon 搬咗右手邊啫。咁咧右手邊咧會有個類似個文件夾，或者可能平時你哋張台上面咧會擺啲嘅方啊咁樣啲文件，就嗰個文件夾啦。喺上邊咧，我哋 click 一 click 佢先，係啦。咁你會見到有個叫set 啦嘅 panel 出咗嚟嘅。而呢個 panel 咧，我哋就可以咧去基於而家我哋嘅呢一份圖紙，去 create 一個，例如呢個係 Archi 嘅 layout plan 係 for Tenda 用咁樣啦，你當係。咁我哋就可以點做咧？就係、我哋喺度叫做create 一個 new set， 撳一撳呢個set 嘅字眼啦，係啦，或者啲 icon 大晒啦，我再放翻大啲先。然之後有個叫 new set 嘅，撳一撳呢個 new set， 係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去有個叫 BEX 嘅一個 format 啦嘅 file 出咗嚟嘅，咁就放翻我哋去儲住嗰啲 set 嘅。咁然之後下邊咧，我就可以 add 啲 file 落去啦。你可以 add 現有而家開緊嘅嗰個 PDF file， 或者額外嘅你可以加其他嘅 PDF file 上去啦。咁我哋喺度咧就將而家嗰個嘅 PDF file 加上去先。咁你 click 下邊有個第二個 option add open files。OK， 係啦。咁然之後咧，下邊可以 take 埋呢個 use relative path， 就放翻咧你之後咧，如果想話將呢一個嘅set 去 full share 翻俾唔同嘅人嘅時候，佢開出嚟嗰啲 link 咧係會即係唔會甩咗 link 咁嘅意思啫。咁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仲要做多步嘅，有嗰個 file 加咗落去之後，我哋就去 click 一 click 呢個 option，click 一 click 呢個 option， 係啦。咁而呢個 option 咧就係有啲 setting 俾我哋 set 嘅，我哋可以基於啲乜嘢嘅 sorting 啊，或者係做啲 filtering 啊咁樣啦。咁右手中間嗰度咧會有個 option 俾我哋揀，就係 categories。咁咧其實佢入邊咧就會基於嗰個 join number 上邊會有個你見到有個 A 嘅，佢就會自動幫你咧將嗰個 A 咧嗰個 join number 嗰啲圖紙咧就擺翻落去 architectural 嘅一個 categories。咁但係喺呢度我哋就唔用住先。係啦，咁我哋喺呢度 categories 嗰個咧熄咗佢 set 做咗 off 先，係啦，咁然之後再 click OK 翻出嚟，好等一次，跟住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一 click 呢個 OK， 係啦，咁佢就會問你啦喎，問啲咩咧？就係叫你揀翻個 join title， 咁我喺度揀啦 ，join title 喺呢度。OK， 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如果揀錯呢個撳翻呢個 reset 啦，然之後再 click OK， 佢就會再揀下一個 join number。咁我哋喺度啦，揀翻呢個 join number。OK， 係啦，咁再 click OK 啦，咁佢就會有個表出翻嚟，就俾翻我哋啦。咁當然啦，你話呢度其實我哋仲想話去加翻嗰個revision 嘅話咧。咁我哋要另外再 set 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就最主要用翻嗰個嘅 join title 同 join number 呢兩 part 啫，然之後再撳 OK， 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右手邊就會多咗一個嘅拆開咗嘅圖一 set 嘅圖紙啦出嚟啦，然之後我哋 click OK 先，係啦，熄咗佢。咁喺呢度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哋係可以咧。去 update 翻一啲嘅新嘅 version 嘅圖紙，跟住落嚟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啲嘅edit 嘅 content 嘅 function， 係啦。咁點做咧？就係去翻左手邊呢度，就或者中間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上邊去做一啲嘅editing， 係啦。咁點做咧？就係例如係呢一度嘅嗰個嘅或者個 content 啦，我哋直接改佢個 content 啦。咁例如呢度我哋有個叫 basement 嘅字啦喺度噶嘛，我哋想話係將佢咧嗰隻字搬過去右手邊。咁喺搬邊入邊點做咧？就係我哋係可以咧去用翻呢個叫 edit 嘅 menu 啦。你拉到落去咧就會見得到就有個 PDF content。咁而呢個 PDF content 咧就會咧有個叫做cut
content 咁嘅 function 嘅。陣間我哋會用埋個 snapshot content 同埋個 erase content 呢兩個 feature 係啦。咁我哋例如有呢個 cut content 嘅話，就撳一撳佢之後咧，就 zoom 近啲，然之後我哋就話想將呢一個咧就搬到過去咧。當呢個 grid line 因為佢黐得太近啦，咁你見到佢就會 cut 走咗嘅，真係 cut 走咗嘅。佢就唔係咧，好似平時你哋用 PDF 咧面嗰陣加個白色嘅框上去冚咗佢，其實係冚唔到嘅，因為當你個 zoom in zoom out 嘅時候會睇到底嗰啲內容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再撳個 paste 喺翻呢度，你可以 Control V 嘅，係啦，或者你見得到仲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 paste in place。例如你想話去將同一個位置嘅嗰個嘅 markup 或者嗰個內容咧黐翻落去另一層樓，即係由一樓黐去二樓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翻 paste in place， 類似你 AutoCAD 嗰個 feature 係啦。咁你就可以咁樣試一試。等等下，或者等等呢度反而做唔到啲。試下 cut content， 咦我黐咗嗰個上，係啦，咁你見得到就係 paste in place， 係啦，咁佢就會黐咗嗰個咧 content 上去嘅。等等，頭先有啲應該佢個反應錯咗啫，係啦，呢度我再做多次 cut 個 content 啦，係啦，咁然之後再呢度 paste in place 啦。嗰個 display 嘅問題啫，係啦，我 zoom in zoom out就會出翻嚟嘅，你見到黐翻好嘅位置。咁又或者係我哋嗰個 Control V 咧，佢就會根據翻我 cursor 邊個位置就會黐翻上去。而呢一個咧，佢就唔會直接食咗落去，佢當一個 markup， 我哋係可以再去調整翻佢嘅個位置。OK， 係啦。咁同一時間佢係退咗地㗎，退咗地就唔同你哋平時咧就係用翻嗰個 snapshot 咧，用 PDF。個 snapshot 咧就會係有個白色底喺度，咁而個 blue 邊入邊咧嗰個 snapshot 咧，就或者 cut content 咧，佢會自動幫你退埋個底，就唔會有個白色底喺度，係啦。咁而去到呢度咧，如果你有啲位想話去抹走佢嘅話，例如我唔需要去有個1喺度嘅，B00啦當係，或者我唔要中間個0啦，又點做咧？你就可以試一試呢個 function erase content， 係啦。咁我唔用呢個 markup。陣間會話俾你知點解。呢度譬如我有一個0多咗嘅，我可以用呢個 erase content 咧，就真係搽咗佢。搽咗佢咧就唔係純粹喺面就冚咗陣白色嘢上去，而係真係佢入邊冇咗嗰啲嘅 vector 嘅 data 喺度，就冇咗個0。OK， 咁而家就 B05啦，係啦，因為呢個 markup 咧，我係唔可以直接去搽佢嘅，唔可以直接搽佢，除非我已經將呢個 markup flatten 咗佢。Flatten 嘅話咧，就係你見得到佢有個 document 個 menu 入邊有叫 Flatten， 就將本身你喺 PDF 上面做嘅所有 markup 咧，都已經黐咗落去呢個嘅PDF 入邊，就唔會俾到任何人做到改動，係啦。咁你當係一個frozen 咗嘅一個或者 free 咗嘅一個 PDF 嘅 file 啦 ，lock 住咗㗎啦。咁入邊咧，其實咧 Flatten 咧都會有個 option 俾大家揀，就係呢一個 allow 個 markup 會唔會 unflatten？係啦，你哋可以剔到呢個 option 嘅，就方便到你哋咧。就譬如你想 share 嗰個 file 俾其他人，你唔想俾佢改到嘅話，但係想之後又改得翻，就可以剔呢個 option。你哋可以之後再試一試啦。咁就係有個咁嘅睇先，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snapshot 嗰樣嘢啦。講多少少係啦，講多少少就係嗰個 snapshot 嘅嗰個呢度。咁我哋咧可以開一份咧superstructure 嘅一個 drawings 喺你哋嘅個 drawing set 入邊，會有個 superstructure 嘅 drawings 啦。咁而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做啲乜嘢咧？就係有時候咧，我哋去夾圖嘅時候咧，想話將嗰個嘅layout plan 由上下層嘅 layout plan 啦，講緊係，譬如我有上層1樓同2樓嘅一個 floor plan， 想話去 overlay 埋一齊嘅時候咧，咁可以點做咧？就係我哋可以透過用呢個 snapshot， 或者你撳個 Shift G 啦，個 shortcut 嚟嘅。
一樣嘅啫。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揀翻咧就咩咧？就係揀翻呢張 layout，例如呢個 framing pan 啦。咁你見到就係佢會幫我框咗個藍色框框出嚟嘅。咁之後會點咧？之後咧，我哋撳一次 Ctrl V， 係啦。咁或者你係 Ctrl， 你可以如果你個 layout 係一樣位置，你可以 Paste in Paste 都可以，係啦。咁例如我呢度 Paste in Paste 啦，係啦。做完之後咧，你會見得到就係咦好似冇分別喎。其實呢度已經多咗個 markup 喺度啦。或者我可以透過下邊咧個 markup list 咧，左下角會有個類似 bullet point 嘅一個 icon 啦。咁我哋就可以 click 翻落去，你見得到又會有 snapshot 喺度。而呢個 snapshot 咧，你見得到就係佢會黐咗落去個 framing pan 度，一樣位置嘅。咁我攞呢度做例子啫。咁假如你話係 Archi 又好 EMN 又好，或者 Structure 又好，你想話睇翻上下層或者其他 trade discipline 嘅一個 layout 嘅話，你就可以透過呢個方法咧去 overlay 落去之後咧，咁我嗰時間我係可以 set 顏色嘅。咩意思咧？就係我可以將咧呢一度你見得到上面會有個 option bar 嘅。咁呢個咧就譬如我揀咗呢一個嘅 markup 或者呢個叫 snapshot 啦。咁然之後上邊咧會有啲嘅 setting 俾我 set， 有顏色啦，有線啦，同埋會有一個叫 brand 嘅 mode 嘅應該係 color processing 嘅 mode 啦嚇。咁我哋喺度咧就可以改佢顏色。咩意思咧？就係我可以根據翻上邊嘅原本我 snapshot 咗嗰張圖嘅顏色啦，例如黑色，我要將佢變到做紅色，然之後再撳 OK。咁當然其他顏色你可以再 set 試下。我喺度做個示範，咁我就可以咧喺度咧就多咗張咧紅色咗嘅一個 framing pan 喺度。咁我同一樣係搭翻落 Archi 度，咁我就可以知得到就係嗰間房上面條陣係邊個位置咁樣。其實就可以有時候我哋夾嘢咧，開份 PDF 同業主夾嘢，或者係你要同唔同嘅 trade 嘅party 去夾嘢嘅時候，你有嗰刻未必可以去開到 AutoCAD 即時去 overlay 落去噶嘛。係啦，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 function 咧，就 overlay 落去之後咧，咁你可以喺度 review 翻啦，係啦。咁我喐一喐佢先，你見得到就下邊嗰張就係原本黑色嗰個位咧，就係原本嗰張圖嚟嘅。咁呢個就係我 snapshot 落去嗰張圖。咁呢度咧，其實咧，Blue Beam入邊咧，佢呢啲線咧係會識得幫你咧，佢會自動會掂得到，就係停咗嘅。即係佢去到某啲位咧，佢會識得同你去電好似 AutoCAD 咁樣電翻嗰條線，咁就可以確保到你黐落去嘅嗰個 layout 咧係啱位置。OK， 係啦，係咁樣啦。咁你就可以咁樣形式咧 overlay 完之後咧，咁啊可以睇翻嗰個位置有啲咩唔同，或者係睇翻上一層有咩會阻到你，影響到嗰個嘅 headroom 咁樣咯。咁呢度就係其中一個 snapshot 嘅應用。好，去到呢度大家冇問題，跟得到嘅。好，咁咧我哋之後咧就會去用到咧，睇下我講多少少呢一 part 先。呢度咧頭先我哋咪做咗嗰個改動嘅，做完改動之後我可以撳一撳咧呢度，我 save 咗先，係啦。咁然之後咧，等下我就 cap 呢一張。嗱，佢呢度咧會即時 update 咗嘅，因為其實我係一個 set 嚟啊嘛。咁但係我就需要咧另外再 extract 翻，例如我呢度用翻左手邊咧會有個 thumbnail 咧嘅 function 咧，擊佢，我可以睇翻所有嘅圖紙啦，類似 PowerPoint 咁樣啦。咁我亦都係可以獨立咧去將嗰張圖紙搬位置嘅，你可以直接咁樣啦，當 PowerPoint 咁用得㗎啦，或者 delete 佢啊 insert 一張新嘅落去，又或者係你本身呢張圖紙咧係印錯咗舊嘅，你都可以咧係喺第二度睇我做個示範得㗎啦。例如呢一版係 A110啊嘛，咁我攞隔離嗰張 A111去 replace 呢一張嘅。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度有啲嘅工具咧，例如我 copy page，copy 完之後咧去翻左手邊，我就可以將佢右手邊咧嗱，當然啦，你當係你開咗兩個 file 先啦，你重新印過第二張圖紙，然之後我直接喺度 replace 個 page， 直接 replace 等等啊，應該我做錯咗啦，
我應該做一個 extract 呢一版出嚟先啦。等等，例如我 extract 翻嗰張圖紙去個 desktop 先，係啦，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張咁獨立嘅圖紙喺度嘛。喺呢度我哋就可以直接咧撳呢個 replace， 揀翻嗰張圖desktop 度之後呢、個唔係呢一張係啦。咁一撳佢之後咧，其實就會話翻俾你知究竟佢要 replace 邊一張邊一頁嘅圖紙啦，亦都係原本做啲 markup 係咪要 keep 喺度啦？我哋 keep 呢個 keep 啦，係啦，咁然之後 keep，咁你又見到佢就直接咧將原本嗰張圖紙 replace 咗。同一時間原本做嗰個 markup 咧就喺呢度 basement 001嗰個都會 keep 翻喺度嘅，幫我咁就有時候我哋可能某啲嘢 mark 咗落去之後咧，你又想話攞翻張新嘅落去黐落去之後咧，你再想 check 翻究竟嗰、個 adjustment 或者係個 bin model 有冇改翻啱嗰啲位置啦。其實你就可以用咁嘅形式去做一啲嘅checking 啦，係啦，咁就會有啲咁嘅 function 嘅，係啦。咁翻去右手邊嗰度咧，我哋係可以之後咧，在呢度呢個 set 咧，除咗話係當一個圖櫃咁樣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將佢咧 publish 嘅。咁陣間 Superset 嗰度，我睇下仲有冇時間再講俾大家知啦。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可以 create 一個 PDF package， 入邊可以有好多唔同嘅 set 嘅 layer 嘅 drawings 啦，又或者將佢 export 咗個 drawing log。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睇，你哋都可以跟住做嘅。呢個 set 入邊咧 publish， 然之後 export drawing log 係咩嚟嘅咧？就係類似一個 drawing list。我有齊晒咁多張圖紙，但係有時候我哋可能未整嗰個 drawing list 嘅，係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咧嗰啲相關嘅 data export 翻出嚟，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佢可以咧用一個 Excel 嘅 format、PDF 或者 CSV 嘅 format 都可以，係啦。咁我就喺度做個示範先，咁樣 OK。咁咧佢就會咧有一個咁嘅Excel 表出咗嚟，而呢個 Excel 表入邊咧，其實佢咧就會有啲 hyperlink 嘅，亦都有嗰張圖紙嘅嗰個位置啦，喺邊度啦。咁譬如我呢度 click 一 click 呢張，我想睇翻second floor 嘅 floor plan， click 一 click 佢。等等。咁我做少少手腳先嚇。嗱，條 link 咧就會咧根據翻咧原本你用邊個 radar 嘅話咧，如果你用 Acrobat 嘅話咧，佢會出問題。等等 set 做 default， 我可以咁樣啦，將 Bluebeam set 翻做 default， 然之後咧我再 click 多次啦 ，second floor。Excel 要錄完晒嚇？有問題？哦，你因為你哋冇 license， 你睇我示範得㗎啦。係啦。咁呢度咧如果我本身 set 咗嗰個等等下，我開咗次 Excel 先，睇我示範得㗎啦，係啦。咁佢就可以幫助到大家透過用嗰個 set 去 create 翻個join list。咁而呢個 join list 可以幫助到大家去 create 翻嗰啲嘅你可以 review， 即係可以快啲有個index 可以睇得到嗰張圖紙，然之後再用翻Bluebeam去開翻嘅。咁但係因為呢度我事前冇 set Bluebeam係佢作為佢主要嗰個嘅default 嗰個 reader 啦，咁所以而家呢度着唔到嗰個 function。咁正常咧，我 click 佢之後咧，佢會識得幫我開翻嗰張圖紙嘅。OK， 係啦。咁就係呢個其中一個嘅set 嘅 function 啦。或者去到呢度，大家有冇問題先？冇嘅話咧，我哋就去跳去下一 part 先。下一 part 嘅話咧，我哋就會去用到AutoCAD 嘅。咁但係去用 AutoCAD 之前咧，我哋將呢度 close 咗佢先 ，close 個 set， 係啦。咁然之後咧，去翻嗰個 dataset 上邊咧，就會有叫 AutoCAD 嘅 folder。OK，咁我哋可以將嗰個 zip 嘅
file extract 咗先，係啦。咁入邊就會有有 set 嘅 AutoCAD 嘅圖紙啦，同埋有一啲係已經 print 咗出嚟嘅圖紙嘅。OK， 咁我哋可以喺度咧去開翻嗰張其中一張嘅 master plan 出嚟先啦。嚟呢度會有個 master plan 啦。係啦，咁你見到有張 layout plan 喺度嘅，我哋可以喺上面做啲 markup， 陣間就會用呢啲 markup 咧 import 翻落去嗰個嘅AutoCAD 入邊，係啦。咁喺呢度你哋要開定 AutoCAD 先，係啦。咁啊等我用個 PowerPoint 講少少嘢先嚇。好，有少少 update 俾大家嘅啫，係啦，關於嗰個嘅AutoCAD import 個 markups 係啦，希望都可以幫助到大家日常咧去處理啲圖紙嘅時候咧會方便啲嘅，係啦，尤其是我收到唔同 comment 嘅時候，係啦，咁喺呢度咧個 feature 係咩咧？其實就係啦，咁 AutoCAD 嘅話咧，我242526咧有佢有啲相應嘅一啲同 AI 有關嘅一啲嘅 update， 咁尤其是個 Smart Block 嗰 part 啦，或者有個 Insight 嗰 part 同埋個 Markup Import 係啦，佢會幫大家咧去做一啲去將原本例如 Smart Block 嘅話，我喺度簡單同大家講講就係可以將一啲原本碎咗嘅一啲嘅 block， 例如係個 adjustment 手勢唔好，直接explore 咗嗰個成個 block， 令到你咧冇得去移嗰張家私或者係移嗰件物件去第二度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幫我哋直接咧 Smart Block 就可以幫我哋直接 convert 或者convert 翻咗一個 block， 根據翻你框嘅個雜線，佢就同你喺成張 floor plan 上面揾齊翻，就例如張凳啦，你原本係碎咗一條線變咗4條線嘅，佢會自動幫你揾翻出嚟 convert 翻咗個 block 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去容易啲去 replace 啦，再用埋個 replace 嘅 function， 將原本嗰張凳咧去 replace 到第二個 block 都可以嘅。你哋可以之後咧去睇翻，當然啦要係2024以上啊，23嘅話咧係冇呢啲 feature 嘅，咁你哋可以去裝一啲呢個幾個版本就可以。咁另外咧就係會有另一個 feature 就係咧個 markup import。markup import 嘅話咧，其實佢上邊咧就會有，當然呢個版面咧蘇緊係用個 Cloud 去做嘅。Cloud 上邊我哋 mark 咗啲唔同 markup， 有手 mark 嘅，亦都有個平台去 mark 嘅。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透過用嗰個markup import 啦，去 import 翻嗰啲嘅markup 落去，佢會幫我咧將原本嘅 layout 退咗定，即係直接搣走個 layout 佢。咁然之後咧，手 mark 嗰啲咧就會 keep 翻喺度，就好似張牛油紙咁樣黐翻上去嗰個AutoCAD 上邊嘅 title board 度，嗰個 layout 嗰度啦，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方便地我哋去 adjustment 就可以根據翻嗰啲 comments 去 update 翻嗰啲嘅 layout 啦，係啦。咁亦都係可能有啲係你牽涉到去做啲 GB submission 啊，或者係可能係關一啲嘅張碌事嘅。咁可能嗰個業主或者係一啲政府嗰啲BD 嘅阿 Sir 咁樣 mark 咗啲 comment 喺份 layout 上邊，咁你亦都係可以咧喺個 journal note 上邊佢手 mark 嗰啲字啦，佢呢度會用個 AI 嗰個feature 就會自動幫你認翻嗰啲手寫字，轉翻做 text box， 就直接問你係咪 import 翻落去原本嘅 text box 度，咁你可以慳翻個時間去做嗰件事啦，係啦。咁我哋就可以而家就睇睇可以去做個 hands-on 係啦。咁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冇嗰個嘅手 mark 圖紙，咁我哋但係可以用翻 Bluebeam 去做嗰件事。Bluebeam 嘅話咧，大家都開咗一份 PDF 㗎嘛，係咪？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會去用翻嗰個嘅 markup 工具。咁當然你可以亦都係可以喺上邊都會有嘅。見唔到嘅話咧，你可以去翻咧 Home Bar 位置 click 呢度會有啲嘅唔同嘅工具俾你開翻出嚟嘅。OK， 例如我哋而家用個 Cloud 嘅工具喺某個位置敲起佢先啦。OK，咁
咁我哋亦都係可以調整翻嗰個 cloud 嘅嗰啲粗幼啊，又或者係佢嗰個嘅唔同嘅嗰個形狀啊，係啦，咁用個 cloud 啊，定用啲點啊咁樣啦，係啦，都可以加翻啲 pattern 俾佢，同埋 fill 啦，係啦。咁例如我哋再去我直接用 copy and paste 先啦，喺隔離再整多幾個，係啦，咁樣。OK，咁之後我哋仲可以加啲 text 上去嘅，例如呢度加個 text 上去啦 ，ABC 咁啊，求其打啦。OK，係啦，咁你亦都嗱，我唔知咁樣得唔得啦。如果我用個 pen 去寫嘅話咧，佢係咪識得同我認寫到咁衰嘅話？係啦，陣間可以試一試。咁之後咧，我哋做完呢個 markup 之後咧，我哋係可以 save 咗佢先，save 咗先，係啦。咁呢個 right click 上邊呢個 tag 咧，咁 save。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再下一步啦。我哋有呢啲 markup 之後咧，你睇翻下邊有個 marker list 噶嘛？呢啲就我哋做嘅嗰啲 markup 啦，我哋都可以 click 翻落去咧，去睇翻嘅。等等下，呢度先係啦。咁你都可以 click 翻個 marker list，佢會直接跳去嗰個位嘅，就 show 翻嗰個 marker 喺邊位置。咁我哋而家要做一步就係咩咧？我哋需要咧將佢 flatten 咗佢，flatten 咗佢，因為呢啲 markup 咧對於AutoCAD 嚟講咧，佢未必會認得到嘅。咁我哋就需要咧去 flatten 咗佢，係啦，無論係用 Adobe 嘅 PDF 去做嗰啲 markup 又好，我哋都需要將佢 flatten 咗佢。咁當然你可以陣間去試埋呢個 feature 啦 ，unflatten 呢樣嘢啦。咁然之後咧就 all markups，然之後咧撳 flatten， 係啦。flatten 完之後咧，你會見得到就係呢啲咧，我揀唔到噶啦，喐唔到噶啦。咁亦都係下邊個 marker list 嘅話咧，睇啦，你見得到就係個 marker list 咧，亦都係冇晒嗰啲嘅markup 喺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將佢咧 save 咗佢先。save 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去翻 AutoCAD 嘅畫面啦。好，呢個就 AutoCAD 嘅畫面啦。我哋喺度咧就將頭先我叫大家咧喺一個叫 AutoCAD 嘅 folder， 你 download 落去嗰個 dataset 入邊有個 AutoCAD 嘅 folder， 有個 zip 嘅 folder 啦 file 啦，你可以 extract 咗佢先。你 right click 佢，然之後 extract all 啦，就會多咗條 folder 出嚟。喺入邊咧就會有個叫做 master site plan 嘅 DWG file 啦。我哋可以 double click 或者直接將 drop 落翻去 AutoCAD 2026或者你嗰個版本嘅 AutoCAD 度先啦。係啦，咁就將呢一個嘅 System Manager 熄咗佢先，係啦，因為呢個唔會用到嘅。咁喺呢度咧，我哋而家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哋會用到一個喺 AutoCAD 入邊有叫 Collaborate 嘅 feature， 係啦。咁啱啱最開頭我都有提到就話，你可以用個 DWG compare 咧 compare 翻兩張圖紙嘅 version 有咩唔同，佢就會用一啲綠色、紅色嘅同 Movie 一樣啦，係啦嘅反映翻俾你知，但係佢冇得俾你 print 翻做一個冇得直接 print 一個 result 俾你嘅，咁呢個就係佢嘅不足啦。但係呢個就可以俾你去 compare 翻佢兩張圖紙有咩唔同。咁但係我哋入邊咧就會用到呢一個 markup import 嘅工具。其實佢會諗住 tracers 呢一個嘅，即係類似牛油紙嗰個工具啦，係啦。咁我哋咧喺呢度咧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哋會撳一撳呢個 markup import， 撳一撳佢先，佢就會喺呢度咧就等陣先，會有啲嘅聲明啫，就係話可能會唔準啊咁樣，嗰啲乜嘢啦。咁你 click I understand 就得㗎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我哋揀翻咧嗰張嘅圖紙啦。嗰張圖紙就會擺咗喺頭先我哋嗰個 Drawing Set 入邊有個 AutoCAD 㗎嘛，咁你係可以咁樣啦，揀翻呢張圖紙咁你要留意翻究竟邊一張先係你改嗰張喎。咁呢張我係黑白嗰張嚟嘅，click 呢張黑白，就我揀翻我改咗嗰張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自動幫我咧去對翻成個 layout， 然之後就會做啲退地嘅工作。咁剩低落嚟咧就會係
嗰個 markup 喺度啦。咁你要見得到就係、咦個畫面就出咗嚟啦，出咗嚟咧就見得到就係、我哋可以唔撳住 Asset 先，我哋可以去用個 mouse 中間個 cursor 嗰個 view 咧zoom in zoom out 同埋撳實佢就 pan 啦，去睇翻啦。呢一紮就頭先我哋做嘅嗰啲 markup 啦。OK 係啦，咁睇下有冇漏先 OK 嘅。咁然之後我哋 click 呢個 Asset 嘅掣啦。會有個pull down menu 出咗嚟㗎嘛，咁一撳呢個 Asset，咁就會自動就會幫我咧喺面頭就加咗呢個 tracer 上去啦。咁你見得到左手邊咧嗰個 tracers 嗰個嘅 palette 咧，即係或者呢個 panel 啦，就多咗個 record 喺度，就邊個人去加咗呢個 markup 上去係啦。咁另外我哋都可以透過呢度有個工具嘅，都會有得 set 翻究竟個透明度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上邊我想話集中去睇翻原本張圖紙啦，可以咁樣去 switch 嘅，係啦。譬如我而家係個 tracer mode 啦，係啦。咁然之後咧，你見得到就係我淨係可以去睇嗰啲，即係原本張圖紙就會叫做灰咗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我想話改翻嗰張圖紙，我可以 switch 翻咧呢個叫 drawings 嘅位。咁我就可以喺度咧去撳一撳個掣，咁你會見得到就係我可以咧透過有個叫做 markup assistant 咧，你見得到佢會框咗啲框框出嚟噶嘛，係咪？我哋都可以咧 click 呢個有個閃電嘅，當你移過去嘅時候咧，會有個閃電嘅，佢就會俾你咧去將咧原本嗰啲嘅 markup， 你見得到就係、會唔會轉做一個end leader 啦，或者轉做 end text 啦，係啦，或者 update 翻而家嗰個 text box， 係啦，佢會識得同你認。當然我下邊嗰隻字就寫得太衰啦，係啦，你見得到就係啦，我用個支筆加 mouse 畫落去嘅 ABC 咁樣啦，係啦，你見得到佢就當係一個一個 shape 咁樣啦，佢幫我自動轉做一個rectangular 嘅 relation curve 咁樣嘅。咁當然我哋我都有試過咧，一啲即時手 mark 嗰啲字咧，其實係可以咧，嗰啲字咧係認得到嘅。佢好似而家呢個閃電咁樣，撳一撳佢之後咧，就譬如喺個 journal notes 度咧，就可以幫我直接咧去 insert 翻或者 copy 翻呢，你可以直接 copy 呢隻字都得嘅，或者 insert 啦，insert 翻落去啦，或者 update 翻落去原本嗰個 text box 度啦。OK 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我哋透過用 Bluebeam 啦，做完啲 markup 啦，再下一步想話俾翻 Jossman 去 update 翻嘅一個 workflow 啦，可以用 AutoCAD 就可以直接咧幫你退咗地 mark 翻嗰啲 markup 落去，咁啊方便到大家就係唔會去要兩邊開住兩邊嘅一個 PDF 同埋右邊係 AutoCAD 咁樣兩邊對，我直接食咗落去啱嘅位置啊嘛，係啦 ，OK，咁差唔多㗎，睇下你哋有冇問題先。係啦，有冇問題？我想問咧，如果 scan 嗰啲圖紙嘅時候咧，可能唔啱 size 嘅，可能咁樣會唔會話成個可能你本身 A1，但係可能 scan 或者影相 A3 咁樣？scan 嘅話，其實佢就冇影響嘅，因為視乎翻嚟 scan 咧，如果你 scan 嘅嗰個，因為你碌落去 scan 或即係如果你係 A1 嗰啲啦。你如果你 scan 得唔好就會歪咗嗰啲咧，就會影響到嘅。但係如果你四正，即使係歪咗少少咧 ，OK 嘅，佢會自動，因為佢會用你當佢背後有啲 AI 去自動同你認個圖框，認翻邊一啲係屬於手 mark 嘅嘢咧，然之後自動幫你退翻地，就好似頭先咁樣嗰個情況咁樣啦，係啦。好，所以呢個係冇問題，唔關個 scale 事嘅，係啦。咁我哋 move 下 part 先。係啦，我哋 move 下 part 先，係啦，好。好，咁我就將個時間去交俾我同事啦。咩？你有 PowerPoint？你有 PowerPoint 喺邊啊？你有 PowerPoint 啊 test。你個 PowerPoint 喺邊啊？desktop 嗰度 N8N。
睇下上去到。明。哦，要左右。個 remote desktop 咪食到。熄咗。我熄咗。你要等間再。都唔得，轉唔翻上一版。轉到。哦，左右。大家好啊，我叫 Alan， 係咁好高興今日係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點樣利用 AI 喺一個 AEC 嘅行業裏邊啦。咁點樣幫我哋做到一啲嘅自動化？咁跟住落嚟咧，嗰30分鐘咧，我就會高呼呢個 agenda。咁首先我會講下，點解 AI 一定要用咧 AEC 行業裏邊？咁另外咧，究竟依家 AEC 行業裏邊你哋所用嘅軟件或者市場上面嘅軟件有乜嘢有 AI 嘅能力咧？同埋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好短嘅 hands-on 啦，俾大家去體驗一下。我哋利用 N8N 呢一個嘅開放嘅平台咧，搭建咗一個嘅自動化嘅 AI 流程啦，俾大家去體驗一下。究竟裏邊點樣好用或者點樣厲害法嘅？咁最後就係點解要用我哋 service 啦，同埋我哋會有啲咩 service 嘅提供啦。OK， 即刻講一下，即係其實 AI 嚟講啦，喺唔同行業啦，包括大家有時聽新聞啦，醫療啊、教育啊、金融啊，都用好多係咪？咁其實點解 AEC 呢個行業，我自己覺得都係好需要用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每一日由個 design 開始，跟住去施工，跟住再去到營運咧，其實咧中間有好多唔同嘅文件咧，係產生咗出嚟，咩 RFI 啊、meeting minutes 啊、daily log 啊、risk form 啊等等，好多呢啲咁嘅嘢，我哋要左填右填，又要影相又成，其實花好多時間去處理嘅。咁所以我覺得咧 ，AEC 行業咧係必須要用一個 AI 呢樣嘢。如果唔用咧，其實就好多問題嘅。咁整係咩問題咧？再同大家分享一下。OK， 咁嗱呢度有3個圈啦，3個顏色嘅圈啦，藍、綠、橙咁啦。咁藍色咧，我相信數碼化大家應該就做咗㗎啦，呢個部分嚇。如果唔係，大家都唔會用啱啱講嘅 Bluebeam 啦，係咪都唔會聽啦？其實相當於將啲 hard copy 即係 scan 咗佢，變為一個電子化嘅格式。咁呢個就係一個數碼化，相當於我哋譬如以前嚟講會印一張圖片出嚟，做啲 mark up。咁依家進步咗好多啦，用 Bluebeam 就搞掂啦，係咪 ？OK， 咁另外啦，綠色呢個框，我相信部分嘅朋友咧都進行中㗎呢個，或者已經完成中㗎啦。咩事咧？我哋將啲文件數碼化之後，要點樣利用佢重用啦，擺落啲系統度啦，令到中間裏邊嘅資料 extract 出嚟啦，跟住提升我哋嘅效能啦。咁其實係需要嘅，呢個亦都好重要、好關鍵嘅。咁譬如有會用 ACC 啊、Bluebeam 啊、GoCanvas 啊等等唔同嘅系統都可以幫到手。咁至於橙色呢部分咧，就叫做數字化轉型。其實呢個唔係第一日出現嘅呢樣嘢，不過依家就多咗 AI 呢個字嚇 ，AI 嘅數字化轉型，即係話咧，我希望利用 AI 嘅能力可以加落去我哋嘅系統裏邊，然之後令到整個嘅流程咧，亦都智能化咗。OK， 因為 AI 有一種好特別嘅能力，就係佢識得理解你哋文件裡面或者你哋啲數據裡面嘅內容嘅。咁傳統嘅做法，我相信 drag and drop 每個朋友都識㗎啦，拖落去唔同嘅系統、唔同嘅 folder、唔同嘅文件，好簡單。拖完落去，你點攞翻出嚟咧？嗰個先關鍵。攞得啱唔啱咧，亦都好關鍵。OK， 做法就係我拖落去，但係拖嘅過程咧，我要分析下份文件。呢份文件係咪我想要嘅？好多時你係 email 裏邊嘅 attachment， 你會 click 兩下，然之後打入去係咪？睇下係咪嗰份。係嘅話咧，我就 drag 落去對應嘅系統裏邊。呢個動作亦都好花時間嘅。咁如果你哋有譬如 Bluebeam 啊、咩 ACC 啊、GoCanvas 唔同嘅系統咧，或者有 CDE 嘅系統咧，已經好多㗎，幫到你70%嘅操作嘅自動化。但係嗰30%係咩咧？仲爭一啲智能呢個過程咧，好多時都要手動去做嘅。就算你有系統，都要手動去做。有啲情況咧係可以利用 AI 嘅能力咧，幫你自動埋嗰部分。OK， 咁如果你冇呢啲嘅系統，亦都冇 AI 呢樣嘢幫手咧，其實好多問題嘅有咩問題咧？例如我揸住嗰份 document 嗰個版本，同你揸住嗰份 document 個版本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
落到西或者計咁跟邊份咧嘅 job，例如 job 嚟咁講啦，或者某啲 form 啦，咁我跟邊份咧，其實好多時會出現一啲嘅溝通嘅一啲問題啦。咁另外啦，亦都會出現，譬如你手動嘅操作嘅話咧，我要手動 upload、手動嘅輸入嗰啲資料咧，我亦都會打錯打漏咧，在所難免嘅好基本嘅一啲嘢啊。另外咧，個格式上面亦都唔會一致咯。除此之外咧，我譬如有份文件裏邊有啲好關鍵性嘅資料，我想抽取出嚟擺落一啲系統嗰度，你亦都要花好大量嘅時間咧去做呢啲咁重複性嘅工作。所以咧，好多朋友咧都會有啲系統嘅公司。如果你公司有系統咧，某程度上咧，你已經係好進步㗎啦。其實傳統呢叫傳統嘅 workflow， 系統通常會有啲 workflow 啊。咁 workflow 嚟講咧，咁有傳統，亦都有叫 agentic workflow， 即係加入 AI 能力嘅 workflow。你簡單啲咁睇㗎嘛。咁傳統同 AI 有乜分別咧？傳統嘅話咧，你會可能先定好咗公司嗰個流程係點啦，定好晒係咪？中間如果有問題嘅話咧，或者有啲事情係兼容唔到嘅話咧，其實好多時都會令到成個 workflow 咧停低咗，或者有啲地方係要手動操作，或者 bypass 人為去做 ，OK 去 take over。咁而agentic workflow 咧就有個好處，佢識得理解你嗰個問題，然之後兜過一啲嘅地方，最終咧去完成嘅動作，成個過程咧係自動化，亦都會自己可以 make 到一啲 decision。咁所以傳統同有 AI 能力嘅 workflow 咧，其實就好大分別。一個係好多時需要人去處理嘅，去改變嗰個workflow， 或者係 from time to time 你公司嘅流程可能有轉變嘅。咁我可以利用一個 AI 去幫你做修改。否則嘅話咧，你好多時都要通過一啲人去幫佢改你嗰個流程啊，或者係改你嗰個底層，譬如個 program 啊、寫程式代碼等等。一個比較經典啲嘅例子啦，可以分享一下啦。以前我哋做呢啲咁嘅自動化咧，好多時喺一啲 email box 啊，或者你收一大堆嘅 PDF 翻嚟嘅時候咧，前面咧可能你要分類啦，我要 quotation 就一個 folder，invoice 我擺到 folder，RFI 個文件夾又要佢一個 folder， 然之後咧再大家共識下，我嗰啲 file 咧一定有 quotation 嗰個 prefix 個字，咁invoice 咧亦都係有一個 prefix 嘅字，咁我個 program 咧先至可以擺啱啲 file 做一個自動化嘅。但係依家唔使㗎，如果你有 agentic workflow 加入 AI 能力嘅 workflow 咧，佢嗰個 document 嘅名稱究竟係唔係你心目中要嗰個咧，都已經可以識得理解你裡面文件裏邊嘅內容，然之後自動擺翻去一個正確嘅位置，或者自動 capture 啲數據擺喺另一啲嘅系統嗰度。咁陣間都會有機會去示範一下，大家一齊操作下。OK， 就係正因為 AI 有啲咁嘅優勢啦，佢識得閱讀你數據裏邊嘅內容。所以咧，佢可以幫到我哋啲咩咧？就係重複性而又低生產力、低價值嘅工作咧，全部拱晒俾 AI 做。所以咧再配合埋一個 N8N 一個開放嘅平台啦，搭建好之後咧，咁你可以再加入啲 AI 嘅能力啦。例如我定時每日嘅3秒鐘，我 send 個 request， 可能叫呢個 N8N 嘅自動化嘅平台啦。幫我喺唔同嘅系統裏邊，包括可能啱啱今日 Kevin 講嘅 Bluebeam 啦、GoCanvas 啦、ACC 啦等等 CRM 啦、ERP 等等，將裡面嘅數據咧串聯埋一齊，然之後攞出嚟掉俾 AI 幫你去分類啦、核實啦、分析啦等等，再俾一個結果你推送去你嘅手機，或者推送落去一啲嘅系統裏邊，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呢件事。OK， 咁有少少嘅統計啦，喺一間嘅顧問公司裏邊 Deloitte 做嘅呢個統計。咁時間關係，我唔可以逐個去講啦，講最關鍵嘅。咁76%嘅公司啦，都認為咧有咗 AI 之後咧，可以提升佢嘅生產力嘅。另外咧，有41% 咧希望 AI 做咩咧？就係希望同我哋做啲預測啊 ，predictive 嘅一啲情況，一啲嘅 insight。咁OK， 我哋跳去下一個環節。咁現有你哋用緊市場上面嘅軟件，有乜嘢係有 AI 嘅能力嘅咧？有功能嘅咧？咁其實頭先Kelvin 都講過啲嘅，咁我就將佢分類啦，同埋再仔細少少再補充一下。咁由設計管理去到咧一個嘅營運咧，其實都中間有唔同嘅 AI 嘅功能可以提供到俾大家。譬如頭先啱講AutoCAD 有啦，係咪？咁 design 嚟講咧，
唔係淨 AutoCAD 嘅，咁Forma 啊、BricsTech 啊，其實都有對應有關畫圖嘅功能，係加入咗 AI 嘅元素嘅。咁例如我可能有好多線都重疊咗，或者線與線之間有啲 gap 位，佢會俾到你咧就係佢自動幫你消除呢啲問題嚇，亦都非常之方便嘅。依家用呢啲咁嘅 CAD tool。另外咧就 rendering 啦，咁自生圖或者圖生圖依家好興啦，咩什麼 Banana 嗰啲，其實喺業界 AEC 行業裏邊咧都有，譬如 SketchUp 啊、D5 啊或者 Chaos 裏邊嘅 Revit 啊，都已經有呢啲咁嘅功能。咁如果大家係用緊呢啲嘅話咧，可以即係體驗一下，可以入去。同埋喺管理上邊啦，有 ACC 㗎啦 ，ACC 裏邊有譬如Construction IQ 啦，可以幫你去點講啊，去 predict 你哋嘅風險啦，你個項目嘅風險啦，有乜嘢風險係最優先去處理啦，佢嘅完成度啊等等啦，解決咗未啊 ？OK。另外就係一個 ACC 嘅 assistant 啦，咁呢個 assistant 可以俾佢問一啲問題，而取而代之係你唔需要入去嗰個平台裏邊逐下咁去 click 嚟到慢慢去揾答案啊！呢個亦都好關鍵，非常之嘥時間。如果大家用一啲嘅系統嘅話咧，用呢啲咁嘅assistant 咧，其實好幫到手。另外就係今日嘅主打啦 Bluebeam， 咁 Bluebeam Max 咧有啲新功能啦，有關AI 㗎啦。咁正就係頭先我睇到啦 Kevin 個 presentation 裏邊有一版就係原來咧個 chatbot 係可以同 Bluebeam co-work 嘅喎。例如佢可以做啲咩咧？我希望咧裡面有可能 NEP 啦，有啲 E&M 嘅設備啦，我希望做啲 highlight 嘅。我同呢個 chatbot 咧講一講，咁佢就已經可以自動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另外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即係 Bluebeam Max 呢個平台裏邊咧，佢亦都提供咗一啲嘅 MCP 嘅開放嘅功能俾我哋。咁佢搭建咗呢個所謂嘅 MCP 係乜嘢嚟嘅咧？簡單啲想像嘅就係佢有一大堆嘅功能係 Bluebeam 嘅，佢就可以通過 AI 咧，利用自然嘅語言咧，去自己去調配嚇，方便你唔使我一定要用某一個 A 嘅功能，要打埋落去話埋俾佢聽，唔需要噶。AI 用一個自然語言已經可以理解到你想做啲咩，然之後自動調配要用啲咩嘅功能加插落去。咁如果你話要用一個數據上面系統嘅串聯，咁又有啲咩可以玩嘅咧？譬如好似呢個圖咁啦，我喺呢個 Bluebeam 嘅環境裏邊，我想將某一啲嘅 RFI 嘅一啲 information cap 出嚟，然之後咧擺落去另一個系統，例如係 ACC 啦，佢需要將每一次，如果手動嚟講咧，每一次咧係需要將呢啲咁嘅數據咧手動去 click 去 create 出嚟，然之後再 attach 某一啲嘅文件落去嘅。咁如果通過呢個平台 N8N 嘅話咧，咁佢可以自動 capture Bluebeam 裏邊嘅 information， 然之後擺落去呢個 N8N 平台，跟住再將呢啲咁嘅數據資料咧整理好、分析好之後咧分埋類啦，自動再去到一個 ACC 嘅平台裏邊做一啲嘅記錄咁樣嘅。咁取而代之，你唔需要手動去再創建呢啲資料㗎啦。咁係非常之一個快又方便嘅一個功能嚟嘅。OK， 咁仲有 Reality Capture 啦，其他嘅嘢啦。咁今日時間比較倉促少少，咁我縮短呢度先嚇。Reality Capture， 跟住 Safety and Monitoring 同埋 FM 裡面有一啲嘅功能咧，都係有關 AI 嘅。咁可以下次啦，或者我有另一啲 workshop 啦，大家亦都可以 join in 去聽一聽。好，講太多嘢唔係咁好嘅俾大家實操一下、練習或者體驗一下究竟乜嘢嚟嘅咧。咁呢個平台咧，我已經預先搭建好嘅，大家去用。我喺出邊咧就俾個結果大家睇。OK， 嗱咁大家依家咧首先就去翻個Explorer 裏邊啦。咁 Explorer 裏面咧有個叫Reset Drive 嘅，有個 Reset Drive 嘅。咁我呢度就係 share 咗出嚟嘅，所以我冇 Reset Drive， 我就喺個 share folder 裏邊。係，咁我 share folder 裏邊，你哋就 reset drive 啦嚇。出唔到。呢個畫面 share folder，OK。咁裏邊咧，你哋 reset drive 咧有一個叫做 N8N 嘅 hands-on dataset 嘅。咁裡面咧就有一個叫 low description， 因為我想玩得勁啲，我唔想夾硬俾個名佢啦，等大家即係利用呢個 AI 利用得再多少少。
就係咩意思咧？大家去呢個叫 file categorize 嘅low description 嘅 folder 裏邊。OK， 邊個人用邊個咧？嗱，你哋睇下你哋台頭嗰個 mon 嘅左上角應該就會有一個label 喺度嘅，自己睇翻自己幾多號。OK， 譬如我係2號 label 嘅 student 02嘅。OK， 咁你哋就去翻5802呢個 folder。如果我嘅 mon 咧係03嘅話咧，咁我就去翻5803呢個 folder 裏邊。裏邊好簡單嘅啫，得2個文件。咁呢2個文件咧，你唔會知道係乜嘢嘅，你亦都唔需要知。你依家動作咧就係要將呢啲文件 upload 上去一個 N8N 嘅一個平台裏邊。點 upload 咧 ？OK， 我哋嗱開翻一個。OK， 開翻一個連結，就係呢個，睇下大家開唔開到先。我唔喺呢度，呢度開唔開到？有冇人開唔到啊 ？OK， 得唔得？咁入到去就會類似一個 chat box 咁樣，係啦。嗱，我哋好簡單嘅個操作，你哋應該開到呢個畫面啦。咁呢個界面裏邊有2個 PDF 啦。咁然之後咧，你哋就利用呢個 chat box 掉呢2個 PDF 上去，喺呢度打個字，然之後咧撳 send，但係唔好做住啊，唔好做住啊。等我開翻我個系統界面先，咁大家睇住我界面，咁睇下有啲咩出到嚟。OK， 動作就係咁樣。OK， 然之後喺個界面度咧，你會見到自己嘅檔案咧，裏邊唔知係啲咩嚟嘅。你如果傳統就話你要手動 tick 打開呢個 PDF， 你先知道係乜嘢噶嘛，係咪？但係我而家唔需要嘅，我直接 drag 落已經可以利用 AI 咧幫我手做到噶啦。OK， 我開翻我嗰個 remote 先啊，因為我就冇帶個系統嚟，我就用翻。用翻我台頭嗰部機。OK， 咁嗱，如果大家成功嘅話咧 ，OK， 大家依家可以 send 啲 file 出嚟啦，打個字啦嚇，求其撳個 send 又好 hi 又好啦。咁 send 出嚟之後咧，按道理佢就會等一陣。咁你哋掉出嚟5801、5802、5803嗰啲咁嘅檔案咧，就會咧喺度出現㗎，自然。咁要啲時間嘅，因為 AI 都要分析㗎嘛。咁我喺度睇下冇先。咦，開始有啲嘢睇到咯喎，睇咪啊？5802啦，佢擺咗喺邊啊？佢擺咗原來嗰個係 invoice 嚟嘅，因為你見到我螢光幕左手邊咧有幾個 folder 啦。咁你可以幻想一下啦，我唔係4個 folder， 我公司嘅系統咧有好多嘅，有10幾20個嘅。咁我以前嚟講，我每一日要做嘢咧，就要先打開個 email 裏邊嘅 attachment， 然之後咧就再去分類。分類之前，我可能要 create 個 folder， 唔同嘅 folder，set 啲 folder set， 咁先做到嘅。咁依家唔使啦，你嗰個檔案名究竟係咪本身個檔案個內容有冇關係都冇所謂嘅，因為 AI 識得閱讀你檔案裏邊嘅內容，然之後自己做一啲嘅分類。咁當然啦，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唔單止係做呢啲事情嘅，可以做更加多嘢。譬如頭先所講，我 blue bin 會有啲 information 喺裏邊，我想 extract 出嚟，擺落去係某一個系統裏邊，亦都得。OK， 咁你見到咧就會越嚟越多檔案啦，同埋你見到啲 folder 嘅位置啦，都係唔同嘅。意思即係話，譬如我打開一個 invoice 嘅 folder， 佢裡面咧其實又會自動出現咗一啲嘅新嘅資料出嚟。大家睇唔睇到呢個轉緊圈嘅呢個，即係加緊落去 processing 緊11號機嗰個朋友嚇 ，OK，
其他亦都係啦，已經 process 完啦，同埋佢會有唔同嘅時間啦，係系統加落去啊，定還是人手加落去咧？其實都睇到嘅喎。OK， 如果你有某一啲嘅屬性嘅，我亦都可以將文件內容裡面嘅資料嘅屬性咧嘅 information 擺埋入嚟呢度每一格裏邊，仲可以啊。OK， 咁我哋個示範或者時間關係啦，就都等唔到咁多啦，我就或者最後尾喺度再 search 多次啦。咁 upload 完之後咧，你哋嗰個畫面應該會見到好多字咁啊！突然間會彈到出嚟，咩嚟咧？其實我係想俾大家知道係有反應咁解啫，冇乜特別意思嘅。等大家知道，AI 咧係攞咗你啲文件之後咧，去掃啦，去 check 啦，然之後反饋翻呢啲咁嘅資料，話翻俾你聽，係有一個咁嘅 feedback。OK， 咁正常就唔應該出現嘅呢個啊。好，咁咧我就繼續翻我 PowerPoint 啦。好，咁大家頭先玩過呢樣嘢啦，咁啊睇下我哋究竟有咩服務啦。好簡單嘅啫，我哋兩種服務 ，training 同埋幫人做 customization 兩樣嘢。OK， 咁 training 係點解要有 training 咧？因為大家好多時即係內部啦，公司自己都可能要搭建一啲嘅好簡單，個人又好，團隊又好嘅自動化啦。咁如果大家能夠識得做呢樣事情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大大提升公司嘅生產力，亦都能夠提升到自己。依家個個都要 AI 嘅，我或者問一句大家，今日 AI 咗未？係咯，大家用 ChatGPT、Microsoft Copilot 等等，好多時都會用到呢啲嘅 DeepSeek 諸如此類嚇。OK， 咁所以我哋咧希望啦，即係提供一個 training 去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啲嘅自動化。譬如我想每日手機簡單到我想知道今日個溫度幾多度，有乜嘢有關建造業嘅新聞係呢個禮拜出現過嘅，就推送俾我啦。我可以 set 呢啲咁嘅流程自動化咧，幫我自己嘅。好，咁例如呢個咁啦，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例子啦。我哋喺 training 嘅過程裏邊啦，會教大家點樣搭建一個 AI 嘅 agent。你問佢嘢，佢係答翻你；你問佢公司裏邊嘅嘢，佢亦都可以答翻你。太多字啊，唔睇，淨係睇有顏色嗰啲紅藍綠嗰啲係啦。咁我哋嘅 training 咧，包括由開始唔識乜嘢叫 end-by-end 嘅open 嘅一個平台啦，開始教大家 set up 啦，跟住再話俾大家聽佢個 concept 啦，點樣 handle 啲 data 啦，點樣去利用 end-by-end 去做一個流程嘅自動化啦，同埋會有一啲嘅叫 use case 啊，我哋會有啲 case 俾大家 practice 一下。咁大家真係可以落到地做到嘢嘅。仲有最後尾咧，即係我哋導師咧都會陪伴住大家去下一個原廠嘅 end-by-end 嘅一個試啦。咁等大家都叫做有一啲嘅點講啊，係咯 take away 啦，係咯，即係完咗一個 training 之後，會有啲嘢可以攞翻去公司話俾人聽係啦，我都考過試㗎，唔係流㗎。好，咁另一樣咧就係我哋究竟提供啲咩服務俾客咧？頭先講 training， 第二樣咧就係customization。當然啦，如果你要做啲大型嘅，你要同唔同系統嘅做串聯嘅，咁呢個工作你估我哋係咪每日翻工冇嘢做咩？如果公司額外仲要你做呢樣嘢嘅話，其實都吃力嘅，你亦都要花多時間去摸索啊，去優化，去了解啊等等。OK， 咁所以咧，我哋咧亦都會幫客戶啦去做呢啲咁嘅customization。我哋幫客砌，你哋話下你哋嘅要求俾我聽。OK， 就係咁。咁最後啦，呢啲 case sharing， 咁頭先都玩過啦嚇，即係呢個就係分類。其實背後咧就係行呢啲咁嘅流程。OK， 有個 AI 嘅，有 OCR 嘅。頭先大家玩嗰個就係呢樣嘢。咁比起傳統，我要 drag 啲 file 啊 ，create 啲 folder 啊，即係大大有一個嘅自動化嘅優勢。亦都慳好多時間。OK， 咁另外就頭先都有提過啦。如果你有啲 RFI 嘅 form 或者其他 form 啦，你要 extract 啲 data 出嚟，因為每張 form 咧可能個格式都會唔同。咁你要手動去慢慢去睇咧，其實都好花時間，好難。如果通過個 AI， 佢識得閱讀你啲表格嘅能力，裏邊揾啲關鍵性嘅資料去抽取出嚟，
擺去第二啲 report 裏邊，或者擺去第二啲系統裏邊咧，咁亦都係非常之即係快嘅成個效果。OK， 最後啦，咁究竟用我哋嘅服務有咩好處啦？因為我哋自己都即係好多年啦，喺即係呢個行業裏邊啦，即係建築業裏邊。咁我哋啲同事亦都有技術㗎啦，亦都有做開發㗎啦，亦都有做一個調研㗎啦，做 project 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好快、好有效率咁樣幫到大家去做到一個落地嘅 AI 方案。咁因為我哋係做開啲集成啦 integration， 咁唔同系統我哋都玩到好熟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都可以將你哋唔同系統咧，將佢 scale up 啦，即係將佢擴大。原來 A 同 B 兩個系統喎串聯得到喎，咁 C 同 E 得唔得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幫大家去擴充呢件事嘅。咁最後可能大家都有心中嘅疑問就係：喂，我啲 data 會唔會俾第二啲人知道㗎？你用 AI 喎，一 AI 就要上網啦，上網咁我公司知道咪俾人知道咯。咁其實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嘅本地部署嘅一啲方案咧，俾客戶嘅咁啲 data 都係自己 own，個 AI 大模型咧可以下載落嚟，然之後for internal用嘅。咁好啦，總結下先。咁呢個 agentic workflow 咧，其實就係相當於你哋一個嘅小助手幫你哋去做一啲流程嘅智能化唔單止係流程，仲要智能嘅流程。咁而我哋嘅角色啦，就係我哋幫你搭建一條嘅 AI 嘅路啦。咁你哋可以即係慢慢開始，即係都要用 AI 呢樣嘢去配合翻呢個市場上面嘅需要。OK， 好，咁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我最後就咁多啦。都 OK， 咁我交翻時間俾阿。好。